係 Katrina，咁我喺度同大家拜個早年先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笑口常開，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，同埋祝大家馬年行大運。咁希望我可以講得似喺年初一之前剪到呢條片俾大家睇啦，因為今日其實已經係年27啦，咁我陣間咧就要去婆婆屋企嗰度準備幫手整年糕啊，同埋蘿蔔糕咁樣啦。咁但係咧去之前咧，我就應該會去維園一轉先，睇下會唔會有啲蘭花啊，或者五代同堂啊嗰啲可以買過去俾婆婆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依家出發啦！Hello， 大家，我已經嚟到維園嘅市集啦。咁我咧應該要去買花同埋買呢一個五代同堂先嘅，但係咧因為我有啲肚餓，所以咧我就諗住去覓食一下先，睇下呢一度有啲乜嘢好嘢食。我啱啱咧去咗最紅大廚嗰檔咧買咗個 burger 啦。本身咧我係想試下佢嗰個鹿肉 burger 同埋佢一個朱古力西多士嘅，但係咧因為而家12點幾咧，佢就話仲未有啦。佢話大概要2點零3點左右先會有，咁所以咧我就最後揀咗佢而家有嘅一個套餐，就係一個蠔堡啦，之後再加個薯條咁樣。啱啱食完個包之後，依家就嚟揀盤類似盤菜咁樣，陣間帶過去俾婆婆食。金湯一下我買咗個金湯花膠雞翻嚟俾婆婆食。之後咧，我依家有少少口渴，我就去睇下有冇嘢飲先。我手話咧，呢度附近有一間好好飲嘅氣泡茶，但係咧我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咯。我諗住放棄㗎啦。如果睇下路上見到啲咩好飲嘅話咧，就好飲啦。如果你哋見到個氣泡茶，唔該留言同我講，我揾咗好耐啊。哇！經過呢度咧有啲貼啦 which 我都想裝飾下我間房個牆，所以咧我就諗住喺呢一度揀幾塊出去貼喺我屋企度。就係呢4塊啦。咁我依家買完牌仔，要繼續去買我嘅嘢飲啦。我仲係好口渴啦，仲未買到。仲要陣間買埋婆婆嘅5代同堂，咁我就要離開呢度啦，因為仲要趕翻去同婆婆整年糕。買咗呢一個俾婆婆啦，咁我依家俾埋錢就返去婆婆屋企啦。完結今日嘅收穫滿滿，買咗個5代同堂，之後買咗個盤菜仔返去俾婆婆，之後我自己咧就買咗4塊牌去裝飾我屋企，仲有食咗啲好好食嘅嘢食。好，咁依家就出發去婆婆屋企整年糕啦。啱啱買咗杯水果茶之後，就上咗巴士去婆婆屋企啦。想講我拎住超多嘢咯，不知不覺買下，原來買咗好似好多嘢咁樣，但係我得一隻手又唔係好拎得晒。好彩我呢架車咧係可以去到婆婆屋企附近啦，咁我就唔使行咁多路。但係我而家已經好攰啦，我都唔知自己陣間仲可以點整年糕。咁我大概要搭50分鐘左右啦。我休息下先，如果唔係陣間真係冇精力整年糕啊！
到啦，我到咗阿婆屋企啦，咁我而家就入去揾佢啦。我細個咧都喺呢度大㗎啦，但係咧大咗之後咧就好少翻嚟，咁所以都有啲掛住呢一度。咁我哋行啦。大家，我已經到咗婆婆屋企啦。咁我後面呢一堆呢，就係陣間整年糕同埋整蘿蔔糕嘅材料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哋上年整咗蘿蔔糕啦，之後前年呢就整咗年糕啦，兩次個效果呢都一般般嘅啫。咁所以今年呢，我哋就再煎年糕、蘿蔔糕，咁希望個效果會好啲啦。咁我哋呢陣間就會整咗年糕先嘅。咁依家呢，就煲緊水之後開呢一個紅糖啦。啱啱我哋已經完成咗呢一個年糕啦，咁啱啱嗰底咧睇落好似好多粉啊、好多奶啊咁樣啦，但係其實咧淨係整到兩底糕咯，就係我身後依家整緊呢兩底。我已經整咗好多底蘿蔔糕同埋年糕啦，咁咧呢度咧就已經蒸咗4底年糕同埋4底蘿蔔糕先啦，咁咧另外嗰啲咧就仲喺廚房嗰度蒸緊嘅，咁但係咧時間關係，所以咧我哋要食飯先，咁由得佢喺入邊蒸。大家你睇下呢一度，哇，好多年糕同埋蘿蔔糕啊！真係整咗我成日啊，唔係講笑。咁呢，依家呢就整完啦，咁就可以將佢哋帶返屋企啦。咁我條片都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條片嘅話，就麻煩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拜拜。